大家好，我係陳式豪老師，亦都係堅樂中學嘅畢業生。我好感恩可以喺堅樂中學讀書同埋成長。我想借呢個機會多謝幾位老師，包括係何嘉敏老師、周月明老師、鄺慕文老師、林慧芳老師、關小珠老師，佢哋都係我中學生涯嘅班主任。當年咧成日俾我激，亦都好關心我、湊大我嘅，多謝你哋。仲有曾兆基老師，佢係我嘅啟蒙老師。仲有溫劉國英老師，佢係我嘅生命導師。我仲要多謝好多同我一齊成長、一齊學習嘅同學，真係好掛住大家。回顧過去，上帝藉住好多良師益友嚟到去幫助我、栽培我。呢啲恩情其實我都係好不配、好多虧欠嘅。所以今日我好希望返到母校發揮自己所長，嚟到去幫助人、服務人，嚟到去成全堅樂嘅精神。轉眼間，今年係我喺堅樂中學任教第31年啦。從讀書到喺度服務，我好慶幸我有機會從唔同嘅層面嚟到去見證堅樂中學係一所充滿愛，而且咧係秉承基督精神辦學嘅學校。老師們各有所長，亦都好同心合意咁樣嚟到去栽培學生。即使有陣時有唔同嘅意見，但係大家嘅出發點都係為學生嘅好處。咁咧，我本身咧就係住秀茂坪嘅。咁我每一日返學咧，我都要由秀茂坪由梁式黐上邊行落嚟去堅樂返學嘅。咁嗰陣時冇一個扶手電梯啦，咁我哋都要行一個石屎山路落嚟嘅。咁我好記得嗰陣時，我成日都趕住去尾班車，8點鐘打鐘之前，我就要衝返落去條樓梯返嚟堅樂呢度。咁咧，我就會見到陳式豪老師咧，佢又啱啱好搭完巴士喺上邊同我哋一齊爬落嚟。我對呢一位老師嘅印象好深刻，因為我覺得佢好貼地，同啲學生一齊喺個返學嘅路上面奔馳。我能夠參與好多同學嘅成長，都係我嘅福氣。隨住時間嘅過去，好多同學已經成家立室，或者有自己嘅事業啦。每一次母校嘅老師收到你哋嘅消息，我哋都係好開心嘅。而最令我覺得欣慰同埋滿足嘅，就係知道同學喺生活上面遇到艱難嘅時候，仍然咧都好勇敢、好積極咁樣面對。佢除咗教學方面咧，最重要係佢會去照顧學生嘅情緒。考高考嘅時候咧，壓力真係好大啊！食完排完兩啖飯就繼續去溫書咁樣。咁啊，陳式豪老師見到我哋咁樣樣咧，就叫停咗我哋，就同我哋一齊食飯。咁可能會問下我哋啊，溫書溫成點啊？有冇啲咩唔明？除咗呢啲學術嘅嘢之外，仲會問我哋啊，咁其實我哋放假嘅時候有冇話去點樣休息啊？佢嘅關心係好體貼、好細微，係唔單止喺學業上面，而係喺你嘅個人生活上面，亦都係去照顧到。佢會同我哋分析，其實老師都係人嚟嘅。佢會分享佢啱啱做老師嘅時候，其實佢面對嘅壓力，可能係改卷啊，可能係同其他老師嘅相處啊，可能係教班上面、教程上面嘅一啲壓力啊。佢會同我哋分享，然之後再同我講佢點樣去處理呢一啲嘅壓力呢。咁令到我哋真係切身體會到啊，原來老師都係咁樣捱過嚟嘅。咁我哋老師得嘅話，佢做咗一個榜樣嘅話，我哋都得。而佢講嘅嘢入邊最緊要就係佢經常提住堅強喜樂呢4個字。咁而佢亦都係用一個真實嘅行動，以身作則去證明咗堅強喜樂係做得到嘅。我哋堅樂人係做得到嘅。咁所以堅強喜樂就成為咗我人生之後嘅座右銘。無論係之後做傳媒，定係而家去到多倫多加拿大一個人嘅生活，堅強喜樂一直係伴隨喺我左右。有啲同學因為信耶穌嘅緣故，建立咗正確嘅價值觀同埋生命嘅方向。就好似我最近收到一個消息，我早年做班主任嘅一位校友，佢不幸嘅患咗一個嚴重嘅癌症。小朋友都好細個，我哋母校嘅老師收到呢個消息，為佢非常之擔心。但係佢竟然鼓勵翻我哋，安慰翻我哋，話會用堅強喜樂嘅精神嚟到去面對。佢經歷咗艱辛嘅治療過程，而家病情穩定落嚟啦。並且佢繼續同身邊嘅人嚟到去分享呢個生命嘅見證。我諗一間學校能夠薪火相傳，喺唔同嘅時代仍然繼續前進，係因為每一代人都共同擁有一個使命。堅樂中學係奉主名去建立嘅，係司務道教士福音嘅種子，亦都有好多前人美好嘅榜樣。今日我哋仍然持守呢一份基督愛人嘅精神，
恭敬咁樣去做好教育嘅工作。各位校友、各位同學，你哋生活得好嗎？求主藉住我哋過去喺堅樂唔同嘅經歷，陶造我哋成為今日獨特嘅自己，念記住老師同埋同學嘅恩情，發揮堅強喜樂嘅精神，讓身邊嘅人活得幸福一啲、快樂一啲。